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Outliers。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咧一個做 differentiation 嘅時候最基本嘅 constant rule。咁我就會用三個簡單嘅例子咧嚟示範下 constant rule 啦。咁如果咧你已經識得去揾呢三個例子嘅 derivative，OK，咁咧其實你就唔使睇呢段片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識喎，OK，咁咧你先至睇落去啦。咁其實 constant rule 就係講緊咧我哋 d 任何 constant，咁個結果咧都係等於零嘅。咁唔明嘅話呢，咁不如聽下我嘅解釋啦。OK，咁咧呢度呢，就左手邊呢，就係一條 function。OK，咁呢條 function 呢，就係f(x) 等於 c。OK，咁而右手邊呢，就係一啲普通我哋即係中學都畫開嘅一個 x、y 坐標。如果我哋要將呢條 function 畫出嚟呢，就好似右手面咁樣樣啦。你可以見到呢，無論 x 嘅數值係幾多都好，咁我哋 y 即係我哋嘅 f(x) 啦。OK，我哋假設咗 y 對 f(x) OK 嘅數值呢，都會係等於 c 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咧就係 constant 嘅意思啦，即係無論 x 嘅數值係點樣變化，或者 y 嘅數值咧都永遠係固定不變嘅。咁而所謂嘅 derivative 咧，咁其實咧係揾緊一樣嘢嘅。咁其實咧就揾緊我哋 change in y 除以 change in x 嘅比率。咁喺呢度咧，因為我哋無論 x 點樣變，咁 y 都係唔變噶嘛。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，我哋會見到個分子咧就會變咗等於零啦，即係 change in y 等於零。咁所以成嚿數咧就會等於零。跟住咧，我哋試用啲數學啲嘅符號嚟表示出嚟啦。咁因為咧，你見我喺呢幅圖嗰度咧，其實個 change in x 咧好似好大咁樣樣啦。OK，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做一個 differentiation 嘅時候，咁其實咧，我哋講緊個 change in x 咧係無限咁細嘅。OK，咁但係即係佢 x 咧都係有變嘅，只不過佢嘅變動咧係無限咁細嘅啫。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dx。OK，而佢所導致嘅 change in y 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叫做 dy。OK，咁所以咧，呢度咧我哋見到 dy over dx 啦。OK，咁其實咧佢嘅意思咧就同上面嗰行 OK，即係 change in y 除以 change in x 咧係一樣嘅。咁呢個咧就我哋 dy dx 嘅意思啦。OK，咁既然啊 OK 而家咧x 喐咗 y 係唔變嘅。OK，咁所以咧 dy dx 就會等於零。咁明白咗點解 dy dx 等於零，即係明白咗 constant rule 之後，就可以開始試下啦。如果我哋 f(x) 等於100嘅，咁我哋點樣去 d 咗佢呢？咁因為100係一個 constant 嚟噶嘛，咁所以 d 咗佢之後呢，就會等於零啦。OK，零就係最終答案。第二個例子，如果 f(x) 等於派嘅話，佢嘅 derivative 呢都會係等於零嘅，因為其實派呢，佢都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，佢永遠都係等於3.141572654。跟住背唔到落去啦。OK，咁總之咧，派咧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d 咗佢咧個答案一樣會係零。第三個例子啦，如果 f(x) 等於 e 嘅話，咁佢嘅 derivative 會係啲咩咧？OK，咁呢度咧其實如果你知道 e 佢個意思嘅話，OK，即係 e 咧即係指Euler number 啦。OK，如果咧你了解呢個數，其實咧你已經知道答案係啲咩㗎啦。因為 e 即係 Euler number 咧，佢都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，咁佢就等於2.7182828啲。OK，咁其實咧所以我哋 d 咗佢就會係等於零啦。OK，咁可能咧有啲數學 background 即係冇咁強嘅同學，OK，去到呢度可能會心諗，喂，我未聽過咩叫 e 喎咁樣。其實唔緊要，你當佢係派嗰啲 friend 嚟嘅。即係都係一抽無窮咁長嘅數字。OK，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個數值係固定咗，佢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歡迎 like 加 share。想睇更加多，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專頁 Outlier Economics。咁大家如果有乜意見呢，就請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我知啦。